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開始砌地板，咁我哋預先咧準備咗一啲工具啦。咁其中有兩樣嘢想講講嘅，就係一個咧就係叫回力鈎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叫敲塊啦。咁個敲塊嚟講都幾有用嘅，咁我哋一陣可以睇睇點樣有用啦。而呢個咧就係防潮膜啦，咁佢除咗防潮之外咧，咁你鋪完地板之後咧踩上去都會腍啲同埋舒服啲嘅。咁呢個就係 SPC 地板啦。咁喺買之前咧，最好先買幾個樣板翻嚟睇睇，咁就唔會買錯啦。而呢個 SPC 地板嘅好處咧，就係佢係扣式嘅，咁一扣上去就好方便，咁樣就可以合埋，同埋可以自然平伏嘅。咁而家先睇下我哋點樣鋪呢個防潮膜。喺每一次鋪完之後咧，我哋都會用一啲鋁膜膠紙去黐實佢嘅，咁等佢唔好彈起。而喺兩塊膜之間咧，我哋就可以咁樣去黐實佢。我哋大概用咗1個鐘就鋪好晒啦，咁一齊睇下個效果啦。咁而家我哋開始砌地板啦。咁其實我哋都係第一次砌嘅啫。咁我哋都要用咗1個鐘頭時間先慢慢開始掌握到個技巧。我哋一共用咗2個方法嚟砌地板嘅，其中一個咧喺網上面揾翻嚟嘅，比較正統嘅。但係我哋做嘅時候咧，就唔知點解做唔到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用咗自己嘅方法。咁首先講講我哋上網學到嘅方法，然後我哋再講下我哋嘅方法係點樣啦。首先扣好地板嘅上邊，然後留翻左邊嘅扣位，再用膠錘將左邊嘅扣位揼落去另外一邊嘅地板度。但係唔知點解我哋揼咗幾次都係揼唔到落去嘅。咁我哋首先要喺牆身同埋地板之間咧預留5mm嘅空位嘅，係要嚟預防熱脹冷縮嘅。由於我唔記得咗買木質啦，咁所以我諗到用5毫紙嚟攝住5mm嗰個空位，咁當然呢個效果就麻麻地啦。咁個地板咧就有2個卡位嘅，一個喺前面，一個就喺右邊啦。而我嘅方法係先對好右邊，再對好前邊，然後一推咔一聲就 OK 嘅啦。好多時我哋做完最後一塊嘅時候咧，其他嘅地板會走位嘅，咁就要用敲塊揼翻齊佢啦。注意一下啦，咁我哋用膠錘去揼佢咧係唔係咁受力嘅，咁最好用翻一啲正常嘅錘去揼啦。咁而家呢度咧就係近牆身嘅地板啦，你見到有條罅啦，用敲塊咧就揼唔到呢個位嘅，咁只能夠用回力鈎啦。咁睇睇個效果啦，睇睇條罅就細咗啦，咁我哋再揼多幾下就 OK。咁講一講開料啦，咁一塊地板咧，佢分左右嘅，即係公乸啦。咁如果你開錯咗方向嘅話咧，咁就有機會用唔啱啦。咁呢度要注意啦，因為我哋都嘥咗好多塊先發現到呢個問題。當揀好開料嘅方向之後咧，我哋就用角尺喺上面畫一條線，然後用戒刀戒8下。咁點解要用戒刀戒8下咧？咁啊方便我哋之後分開塊地板嘅。再加上把戒刀已經鈍咗啦，咁所以都要戒多幾下嘅。咁戒完塊地板之後呢，我哋就將塊地板揾個位晾一晾佢，然後用腳夾佢，塊地板就會分開㗎啦。咁有啲地方個位比較特別啦，咁我哋就需要用到腳嚟鋸開一個位俾佢放啦。睇下呢度啦，喺地板中間嘅位置嗰度呢，有嚿石屎凸起咗嘅，咁要避開佢呢，我哋就要用到另外一個方法啦。首先我哋喺凸起兩邊嘅位置用腳界一界先，然後喺中間嗰度再用戒刀界一界，然後再用鉗去分開佢就得㗎啦。由於當時我冇鉗喺度啦，咁我用咗攝氏去代替啦，咁其實都 OK 嘅。另外，我哋發現間樓其實唔係一個方形嚟嘅，咁佢嘅尺寸係有少少偏差嘅。
所以最好每次開料之前呢，都要度一度個尺寸先好開啊。另外最好有張台嚟開料啦，就唔好學我哋咁樣喺地下度開啦，會腰骨斷嘅。大部分嘅地板已經砌完啦，咁嚟睇下我哋有咩嘢做得唔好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我哋預嗰5mm嘅時候呢，預得唔好啦。咁放個地板落去嘅時候呢，係完全cover唔到個條罅嘅。呢度呢，唔知係因為我哋鋪歪咗塊地板，定還是間樓嘅尺寸有偏差啦。咁你見到佢條罅呢，又大變咗細嘅。而呢度呢，我哋就忘記咗留一個球位，所以地板就合唔埋，會有條罅出咗嚟啦。總括嚟講，我哋用咗2日嘅時間砌晒成個廳嘅，而每一日砌完之後呢，隻腳同埋條腰都好痛嘅。咁建議如果身體比較差嘅人呢，就真係要俾人哋做啦。另一方面，個人認為 SPC 地板真係幾易砌嘅，而且都幾靚嘅。咁我哋大概用咗2000蚊連運費喺大陸嗰度買翻落嚟啦。相對於香港嘅價錢呢，大概要4000蚊左右啦，係1倍有多嘅。今次條片就分享到呢度為止啦。咁今次亦都係我第一次開聲講嘢嘅，咁唔知大家覺得點呢？定係用翻字幕介紹好啲呢？希望大家可以留言俾啲意見啦。如果大家繼續有興趣想睇我哋嘅裝修片，咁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一下。有新片嘅時候，第一時間大家就可以知道啦。最後就嚟睇下我哋嘅成果啦，拜拜。